大家好啊，歡迎收睇2025年12月4號嘅市況短評。咁就港股琴日就跌咗300點啦，300幾點啦。咁啊，今朝其實翻嚟咧就都比較反覆嘅。咁啊，曾經跌過百幾點啦。高開咗40幾點之後，到跌過百幾點啦。咁但係之後咧又再拗要上翻嚟。咁咧錄影緊嘅時間咧，而家就係11點45分啦。咁而家個市咧就到又再升翻50幾點。咁啊，今日翻嚟咧就見到可能有啲概念炒下啦，因為今日咧就見到啲機械人概念股就炒上啦。咁我諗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誒，尋日特朗普有個即係一個嘅可能會簽署一個明年啦，可能會有一個行政命令啦，咁啊加速呢個嘅機械人技術嗰個嘅發展啦。咁其實琴晚就美國啲機械人概念股就即係叫做喪炒啦，可以咁講。咁啊，琴晚 Tesla 就升咗超過4%啦，iRobotics 都升咗74%啦，Symphotic 就升咗9.4%啦，Server Robotics 亦都升咗18%啦。咁所以其實琴晚美股啲機械人股咧就炒得都幾勁下嘅。咁當然啦，去到亞洲，即係今日翻嚟亞洲時段嘅時候，咁有啲人都會有啲憧憬啦，因為即係大家都覺得中美喺科技領域上面都會即係不斷咁樣繼續係大鬥法噶嘛。係咯，咁所以就變成即係美國炒機械人股，咁我哋呢邊又跟住炒啦。但係你話係咪真係港股呢邊炒得好犀利呢？今朝翻嚟睇翻咧，其實如果你睇翻系統入邊咧，就有個叫做機械人概念板塊嘅概念股、機械概念股嘅。而家再撳入去睇一睇嘅話咧，其實都係大概升3至4%嘅啫。你話係咪升好多咧？又唔算係咯。咁所以就似乎呢邊啲炒風就冇咁犀利。咁但係 in fact 其實你睇翻嗰幾隻即係所謂嘅機械人概念股咧，就個圖就都係一半嘅啫，因為都跌得好深，跟住而家先係叫做拗腰，即係上翻嚟，咁所以可能都比較多蟹貨嘅原因咧，就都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勁咯。咁啊，咁另外咧就睇翻嗰個恆指先啦。恆指就繼續都係相對嚟講係一個即係冇乜方向嘅格局啦。但係琴日就跌咗300點之後咧，其實就如果你睇個指數走勢，就會覺得會係趨向偏差嘅。咁 in fact 其實今朝市況短評都有講過啦。咁你無啦啦，琴日就跌咗300幾點之後咧，其實就跌穿咗啲主要移動平均線。咁啊，咁就令到咧，其實嗰個嘅形勢就唔係太樂觀。而家雖然就反彈翻即係50幾點啦，叫做上翻大概一條100天線附近度增持啦，亦都係喺我哋即係一直講嗰個嘅虛線嗰個成交位附近啦，25,800個位附近，咁就增持緊。咁究竟會唔會進一步向下咧？就即係跌嘅機會確實嘅概率係升咗嘅。咁尤其是咧，你見到呢段時間嗰個無論港股嘅動力啦，或者嗰個嘅流動性都係轉差咗啦。我哋依家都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好容易出現啲乾跌嘅情況咯。咁所以就呢個大家要留意啦。咁另外就如果睇埋啲市寬嘅話咧，都個信號就都唔係幾好嘅。咁你見到嗰個藍色線嘅弱勢股指數啦，咁你見到就冇再進一步止跌不特止，咁就有少少微微嘅開始拗翻向上。咁呢個就即係當然係一個唔好嘅先兆啦。因為跌市嘅時候，如果你見到嗰個嘅弱勢股指數咧係
再次拗腰向上嘅話咧，咁意味住咧嗰個嘅弱勢股嘅話會繼續主導住個大市咯。咁同埋同一時間，你見到個強勢股指數亦都冇動力再向上啦。咁所以你見到個市點解我會講話，即係呢段時間係嗰個動力加嗰個嘅流動性係轉差，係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咁另外都係啦，北水啦，北水你見到呢幾日咧，雖然係連續5日淨流入啦，但係你見到其實個流入今日好少咯。咁證明即係每日唔夠2000億成交咧，基本上就好難托得住喺呢個位。就算你托得住個指數喺呢個位都好啦，你見到就犧牲咗好多啲二三線股嘅流動性咯。咁啲二三線股冇咗流動性嘅話咧，咁嗰個陰乾下跌嘅壓力就會好大。咁另外睇埋個短線市寬啦，你見到短線市寬咧都係掉頭向下，咁都唔係一個即係太好嘅趨勢咯。咁大家都要小心留意啦。咁可能如果下個禮拜翻嚟，即係呢幾日啦，即係包括聽日星期五啦，下禮拜一啦，你見到個短線市寬都仲係咁嘅趨勢向下嘅話咧，咁意味住咧即係繼續係一個牛皮向下嘅格局嘅機會就會越嚟越高咯。咁所以就大家即係最好就要小心啦，甚至乎即係要諗下增加啲即係對沖嘅一啲倉位咯，去保護自己個 portfolio 啦。即係如果大家唔想話減太多貨嘅話，咁就要留意翻咯。咁另外就睇下啲機械人股啦。咁今日另外一啲機械人股，即係冇喺嗰個嘅機械人概念股入邊嘅德昌電機，其實今日轉紅燈。咁但係由於今日突然間就炒翻啲機械人股啦，咁升咗9%嘅。另外隻1765就係嗰隻中石機床就誒津上機場就升5%啦。咁但係就都係受制於條10天線啦。咁睇下都係個圖都有啲似嘅，同嗰啲，但係佢就當然喺個高位度，即係叫做遮回咗一陣啦。嗰啲就回得深好多啦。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望落去就圖就冇乜太大特別㗎啦。咁1651就估值就相對嚟講係高嘅，因為如果你睇嗰個 FactSet 入邊嗰個市盈率區間圖啦，或者啲市銷率又好啦，市場率又好啦，你見到都去咗外太空㗎啦。咁所以呢啲即係追唔追就大家要小心一啲咯。咁好，咁講完港股之後咧，就講下外圍啦。咁尋晚就如果睇嗰個嘅道指啦，咁升400點啦，小型股指數更加係升1.8%啦。咁琴日出嚟嘅經濟數據就好嘅。咁先睇而家畫面見到個幅啦，咁ADP 啦。咁琴日係出現一個嘅就元素係出現一個負增長啦。咁好明顯就係市場就認為即係經濟越爛，咁減息嘅速度越快啦。咁將壞消息就當好消息炒啦。咁今朝喺市況短評就略略講過啦。咁ATP 民間企業嘅嗰個嘅11月咧係流失咗3.2萬個職位啦。咁所以你見到係負數啦。咁呢個係2023年以嚟最大嘅單月嘅降幅啦。咁亦都遠遠差過市場預期，因為市場原先預期係有輕溫和嘅增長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就個數字出嚟咧，其實係算係偏差。咁但係市場就當係一個即係加息sorry 減息嘅催化劑啦。咁所以琴晚見到出現個數據之後咧，其實見到嗰個嘅減息嗰個機率咧就直接飆升去到接近90%㗎啦，即係12月減息。咁而整個美股嘅板塊咧，你見到琴晚都係繼續偏向分化嘅。雖然個指數叫做上升啦，咁但係你見到即係包括咗科技股也好啦，軟件股也好啦，入邊嘅 semiconductor 也好啦，
你見到個表現都好分化嘅。咁所以咧，其實就都係繼續印證翻我哋呢段時間所講啦，個市都仲係繼續係揀股唔炒市啦。咁ADP 個數據就反映咗嗰個流失嘅工作啦。咁主要都係啲中小型嘅企業啦。咁所以變成咧，琴晚 ADP 數字差咧，就令到市場預期減息會加快。咁即係減息個步伐會加快啦。咁從而咧，其實你見到琴晚反而升得最勁嘅一個指數咧，就係羅素二千。咁啊頭先講過啦，羅素二千琴日係升咗1.8%嘅，咁啊跑贏個納指添。咁啊，琴日我哋都分析過啦，嚟緊似乎係有機會羅素二千啦，或者中小型 mid cap 係有機會跑贏翻嗰個大價股。咁所以呢個趨勢大家要記住啦。咁另外咧就一個大家要繼續留意嘅地方咧，就係嗰個即係 AI 嗰個嘅敘事啦。咁見到咧，其實嗰個 credit market 咧，其實就都唔係話太理想，因為見到咧，其實呢段時間嗰啲 AI 股咧，其實都係有啲 stabilize 咗嘅跡象啦。但係你見到 Oracle 咧，個 CDS 咧就冇跌翻落嚟，咁啊反而創咗16年嘅新高。咁 in fact 其實琴晚即係都有啲唔好嘅新聞啦，咁啊包括咗 Microsoft 就即係被傳啦，即係嗰個 AI 個銷售係削減咗啦，咁官方係否認咗嘅，咁但係市場就繼續係當然會擔心嗰個 AI 個變現能力啦，咁所以見到呢個 Oracle 咧就係繼續係個 CDS 係繼續飆上去。咁呢個可能某程度上都係因為即係嗰個 OpenAI 嗰個嘅最近係非常之受壓啦。咁所以你見到琴晚 Microsoft 做得唔好啦，即係 OpenAI 朋友圈嗰堆咧，其實都叫表現得唔好。咁而睇翻 Oracle 個 CDS 啦，即係嗰個嘅違約掉期啦，咁去到128個基點啦，咁創咗2009年嘅新高啦，咁都係反映緊即係市場雖然係有追逐呢個嘅繼續追逐住呢個 AI 嘅邏輯啦，但係你見到尤其是數據中心呢一方面咧，其實啲人係擔心，甚至乎咧啲人會覺得咧揸住呢啲AI 巨頭嘅債券嘅持有者咧，其實係不利嘅，尤其是即係所謂呢啲即係數據中 AI 嘅 data center 嘅公司咧，咁就啲人會擔心根本就享受唔到嗰個 AI 嗰個嘅盈利嘅爆發啦，反而就會要承擔信貸嗰個嘅風險惡化嗰個嘅風險，咁所以呢個咧大家都係要繼續留意住啦。而 in fact 咧，其實呢度咧就都個圖表都整得幾好嘅，就係講緊過去3年咧，其實呢 Mag7咧嗰個嘅股價嗰個嘅變化。咁你見到咧，今年咧就 Nvidia 咧就唔再係一枝獨秀啦。咁你見到就明顯今年咧就係俾 Google 啦，喺即係近年尾嘅時候就搶翻風頭啦，即係出咗呢個嘅 Gemini 3之後，咁而 Microsoft 就你見到咧，只係叫做同個大市咧就打成平手嘅啫，咁即係以 AI 公司嚟講啦，咁另外就Meta 啦、Tesla 啦、Amazon 啦，其實你見到今年都做得唔好。咁蘋果亦都普普通通嘅啫，你見到。咁所以你見到咧，今年嗰個 Mag7個表現咧，其實已經唔係話買晒呢7間公司就躺着也贏嘅一個年份咯。咁 in fact 其實如果你睇翻過去嗰幾年咧，基本上你揸住 Mag7咧，就基本上係贏到開行咯。咁但係你見到今年咧已經唔係，即係如果你冇 Google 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係爭好遠嘅啦。即係如果你冇 Google 同 Nvidia 嘅話咧，已經係爭好遠。
咁所以咧，即係出年，我相信咧呢個情況會變得更加明顯啲。咁但係咧，雖然我哋見到即係個 Mad Seven 好似表現得就比較普通啦，但係好嗰方面嚟睇咧，其實你見到個美股個市況咧，其實係有改善嘅，甚至乎咧你見到咧嗰個標普五百指數嗰個嘅中線市況啦，即係股價高於50天線比例咧，你見到就突破咗個 downtrend，咁呢個就反映到嗰個市寬咧出現一個明顯嘅改善啦，咁亦都配合翻即係12月我哋講過啦，即係傳統美股一個強勢嘅月份啦，咁所以就呢個係一個即係幾好嘅一個兆頭啦。咁另外就我哋見到咧個 VIX 咧，其實你見到就跌翻落去16，咁更加咧已經係跌穿埋嗰個嘅上升軌。即係個下低嗰個嘅上升嘅支持軌，咁所以就你見到咧，市場都預期咧短期嗰個嘅波幅咧有機會進一步向收窄啦，咁所以就呢個亦都係有利翻個市場啦，即係個 VIX 落翻嚟嘅話就。咁但係你話如果唔撈底啲咩 seven 啦，亦都唔高追啲升得好勁嘅 AI 股啦。咁之後有啲咩可以買呢？即係除咗呢個嘅我哋琴日講過嗰啲羅素2000啊，或者啲中小型嘅即係股份之外啦，咁有啲咩可以買呢？咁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輝達就係 AI 時代嘅產啦。咁但係數據中心咧，除咗需要 GPU 之外咧，其實亦都需要電力啦、銅啦、鋼鐵啦。咁所以你見到呢段時間其實個資源股又做翻好咗好多。咁呢張圖咧，你會見到咧，標普五百指數啦，嗰個科技股嘅權重比重咧嘅對比嘅，咁你見到即係科技股紅色嗰條線啦，升到36%啦，而資源類嘅 sector 咧，其實係跌到得翻4%嘅啫。咁你見到呢個缺口咧係擴闊得好緊要嘅。咁嚟緊個邏輯就係睇下有冇機會收窄翻啦。咁當然就係因為即係未來5至10年會唔會出現一個即係均值回歸咧，令到即係資源類嘅價格嘅股份向翻上，咁而嗰個科技股嘅 sector 冇咁佔比咁誇張咧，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大家可以考慮嘅 trade 啦。咁另外就睇埋嗰個宏觀嘅經濟面啦。咁見到咧，其實個債市咧，就係今年咧，如果你揸住10年期嗰個嘅，如果持有美國嗰個長年期嘅國債咧，其實你見到呢段時間咧，都係表現得，如果你扣除個通脹嘅話咧，其實嗰個回報咧都係唔理想。咁而家如果你持有美國長年期國債啦，減去嗰個嘅通脹之後咧，其實你嗰個滾動嘅回報咧就係得0.2%啫。咁呢個都係近本多個世紀以嚟咧好長時間以嚟嘅低位。咁意味住咧，其實即係嗰個債券嘅牛市就明顯結束咗啦，因為即係主要都係被通脹蠶食咗大部分嘅回報啦。咁換言之，所以你見到呢段時間咧，即係嗰個黃金就好似跌唔落啦，因為即係似乎就有啲即係唔少嘅資金咧，就由呢個債市咗黃金啦，去保存嗰個嘅購買力啦。咁所以呢個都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咁最後咧就講埋啦，咁見到而家嗰個市場個結構啦，咁你會見到咧，前100大嘅公司咧就佔個股市嘅比重咧就藍色條線啦，高達68%啦，咁而中間嗰節啦，即係中型股份咧就得5%，咁如果係最 mile 嗰400間咧，就更加係跌到去得幾個 percent 啫。咁所以你見到咧，誒
而家嗰個嘅中小型股份咧，其實嗰個權重比例咧已經跌到去2000年泡沫時期嗰個低位，咁所以都可以話係極致嘅一個背馳咯。咁嚟緊會唔會出現一個即係 mean reversion 咧？咁呢個就大家可以去觀察下。好，咁我哋今日嘅市況短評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聽日再見啦。